係咧，即係講理想我有咩咗咧？即係講下花生唔會有咗啊！冇錯。我有兩單網絡花生，哦，講下。一單係講漫畫嘅，港漫嘅。港漫我答你唔到喎。唔使㗎啦，你冚埋下得㗎啦。我知你個 friend 咩牛，你有個好 friend 係。唔關事。咁啊有一單咧就講啲時評嘅前輩啊。前輩得。咁啊唔好你都係有嗰度。時評前輩。鬱文老師唔係。唔係阿 Q 仔。我得。哇，講得我知你。你知就得啦。咁啊知道。OK 嗱，咁啊首先即係講樣嘢先，我電腦仲未整得翻。咁呢集又係用 MP3 嚟嘅，都係擺喺上嗰度。即係擺咗上去，總言之就冇得咩 CSL 咯。係啦。不過就真係要上網揾你嚟聽咯，遲啲先啦。咁如果整翻咧？有排㗎，我聽你講到，你整咗好耐㗎咯喎，而家起碼都講緊差唔多2個月㗎咯喎。係啊，我未知啊，我吹咗啊。我吹咗漢科嗰邊嘅。佢點有冇答你啊？冇，啱啱琴日吹咗，前日吹咗冇覆我。但係就肯定拎咗翻去整㗎，一定係翻大陸整㗎啦，你部機。係啦。咁啊，但係所以而家講下都真係成2-3個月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咁漢科咁特間公司又唔會滾你嘅。係 OK。咁我嗰度整緊，整完之後咧咁樣整好啦。我就會將啲節目變翻做 YouTube 擺翻上去嘅。咁到時大家先至再 CSL 啦咁樣嚇。咁啊呢個交代咗先啦。咁可能有幾集啊，可能3集都會係3-4集都係 MP3 出街㗎啦。咁啊講下花生啦。先唔講緊你熟嗰單。我覺得網上花生係講漫畫嘅。我真係完全唔識，港漫更加唔識。但係呢個花生咧就撚晒我啲朋友喺度。識同埋唔識啦，咁樣識都唔識啦。咁有邊個有大肥參加啦？小米啦，識嘅。我呢兩個我識。係啦，15少你唔識啦。呢個係一個漫畫，唔識。係一個漫畫人嚟嘅。OK。係。咁司徒文進都話參與嘅。咁事緣係乜嘢咧？事緣咧就係啲網民就鬧話15少本書。即係15少改咗佢哋。呢啲人佢屌書懶咁樣咁樣咧咁嘈得好撚勁啦，喺啲谷度嘈得好撚勁啦。咁大肥咧咁失先咧就走去講公道話，就矛頭就指咗向15少嗰度。咁唔係講下15少背景，我完全冇聽。佢係情色漫畫，你知唔知係咩啊？情色漫畫即係鹹鹹地嗰啲。係啦，即係即係有少少 A， 即係總言之係有少少。即係當年政府禁制，點解要包膠？你知唔知點解？我就係話嗰啲色情漫畫啊嘛。色情漫畫，係嗰啲啊。咁佢係即係佢畫嗰啲嘢。唔好咁講，好似有份，即係佢唔認啊。佢唔認啊。OK。咁佢有作品㗎嘛？唔係嘅咩？咁我又冇睇，所以我唔知。有嘅。咁佢唔認咪唔認咯。咁坦白講，我又唔係反對呢樣嘢嘅。你包膠咯。係咪先包膠咯？如果你呢啲包膠你仲賣俾18歲以下嘅青少年嘅，咁就係個報單問題啊嘛，關個作者撚事咩？啱啊！但總之咧，就可能啦，啲人畫過下或者從事過咧，佢都可能覺得介意啦，就可能唔想人提啦。但係一唔想人提，仆街啦，啲人更加要提。冇撚錯啦，咁就如果你啲叫黑歷史啊嘛，最中意睇啦，屌你啦，咁你又唔係中意喎，咁你實話咁我明啦。咁啊，假成你都嘈啦。咁嘈話咧，咁啊15少就咧鬧一啲黑粉啦，我哋講黑粉啦，好嘛？黑粉啦，即係好關注你，但係關注你任何嘢都係屌柒你嘅。咁嘅嘢啦，我都係睇下河馬學翻嚟啊。我係唔會咧，我係唔會加鹽加醋嘅。OK。OK。咁你知道大肥嗰份人嘅啦，我同佢都有交手過啦，做過一季係咪一季？做過一季節目啦，13集啊，13集啦，12集。咁啊，咁我知大肥份人咧，佢又覺得奇怪嘅，都唔係奇怪都啱啊。其實反而大肥係啱嘅，即係佢係咩咧？佢就講喺一段講法，就話你點鬧都好，唔應該鬧粉絲。人哋買得你本書，就係支持你，就係支持你。即係你買飯班主。係啦，咁佢覺得你本書唔得嚟屌柒你。即係唔好話屌柒啦，俾意見啦。都屌柒嚟㗎啦，喂，好撚誇張啊！講真，你都未知啲網民。我冇睇。喂，啲網民屌一本書啊，屌
屌到真係好似屌你真係好難接受㗎。咁冇辦法咁喺度嘈咯。咁跟住阿小米又喺度嘈啦。咁嘈咗一集，咁跟住阿15少又做一集反擊，就係咁屌阿大肥。即係我完全冇跟，但係而家聽你咁講，即係15少就唔妥阿大肥㗎咯喎。係唔妥㗎啦。得收到。嗱啦，唔關我事啊，啱啱唔撚實關我事㗎，OK 啊？15少你識唔識嘅先？我見過嘅，我知邊個嚟嘅。即係邊個？因為嗰台喺石子阿岸南咧，喺石子係啦，你個 friend 係啊。係啦，咁樣擺攤咧，咁我係見過佢嘅。咁我有幾次我出席啲漫畫嘅場合，我都見過佢嘅。係。咁樣我年紀唔細㗎啦嘛。 60歲咯，就嚟啦講。即係同你差唔多。係啦，咁喂屌你，真係唔係，即係大過你少少。係大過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嗱咁㗎啦，我同佢哋完全冇嘢，我即係將件事講出嚟。咁一個就鬧 fans， 唔好鬧黑粉，鬧黑粉其實冇問題㗎，嗰啲黑粉嚟㗎嘛。黑粉啊嘛，係咯。佢即係15歲講冇問題啦。咁阿大肥就覺得，喂屌你唔應該鬧你個顧客㗎喎。其實我覺得咁，黑粉未必有幫佢買書啊嘛。佢講屌晒佢內容出嚟。佢會唔會盜版書睇啊？唔係，因為邊知仲係盜版，有人唔好理啦。唔係，即係可能即係上網人哋 scan 咗上去睇，又冇買過。好啦，我梗係唔會搞呢樣嘢啦。總之就佢又唔應該。係咪？咁跟住咧就到阿小米啦。咁小米又係老友啦，係咪先？有小米冇窮人咯。你好似喂依排嗰啲得唔得？依排唔得啊！呢排好得。早嗰輪有一輪好得。呢排唔得。係咪有一輪好得？係啊，呢輪就唔得啦。得。咁小米我又同佢熟㗎啦，都熟咯，朋友啦，OK。咁小米又做一集，就揾到阿15少個朋友，好似佢係瑞新啊，好似瑞新，即係金毛嘅，咁佢又開咗間漫畫鋪嘅咁樣，咁喺個漫畫度做咗一集。咁瑞新就講咗有説話，就話我15少佢嗰個內容係差唔多啦，即係佢撐15少，係 friend 嚟㗎嘛，friend 嚟㗎嘛，收到。就坦白講，有試過我一定讚你㗎，係。或者你有乜事我都實撐佢啊，坦白講，我哋寵粉㗎嘛，我哋明知個網友打爛個電視機係佢唔啱㗎。屌你，我都要讚佢啊！屌你啦，係咪先？一樣啦，一撚樣嘅啫嘛，係咪先 ？OK，隱惡揚善，一定係咁樣樣，冇辦法㗎啦。佢講咗句説話，話你啲網民都唔撚知，啲讀者都唔撚知，就唔好講啦。即係你知啦，一屌書，一屌15少就將15少所有啲嘢都攞晒出嚟講㗎啦嘛，明唔明白啦？即係真唔真好都攞出嚟講㗎啦，唔使你真偽㗎嘛，網民係咪先？咁就話阿瑞新就話，你都唔知講乜，你都唔知人係乜嘢。我點你點解喺度 comment 咧？咁阿小米就話，你係啊，呢啲我都好驚呢啲咁嘅網上遊魂啊咁樣。咁搞嘢單咁嘅嘢出嚟，仲鬧緊㗎。咁即係如果我一冇跟呢單嘢，但係如果聽我咁講，即係小米冇15少加埋嗰個。但係小米係偏向15少嗰邊啦，應該係嘛？佢揾下嗰個咩水新啊嘛，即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大肥就話唔應該鬧啲米飯包。係啦，咁樣咁大家啦，喺度互屌咁樣。咁其實好多小事，好多小事嘅啫。但係我就想講一個我做係啊，我想知你嘅睇法。我俾人屌唔少喎，輸多金啊！屌你咯，乜屌撚到我？有冇？我之前好多年前啦，一路以來我都面對唔少黑粉嘅。你知點解自男俱樂部呢個節目擺唔到上 YouTube？一擺投訴，一擺就投訴。咁我冇辦法，所以我而家一定要俾錢做整個 MV 俾人聽啦。係。好啊，啱又到咗期啦，個 server，所以我要整個 server 啦。係。嗱咁我點睇咧？我覺得我都唔識特朗普。我咪一樣屌柒佢，我唔係一定要知道你係嗰件事發生，我都可以鬧嘅喎，可以讚同鬧我都可以嘅喎。咁我就唔知李嘉誠個心裏諗咩咯？係。咁個貨櫃碼頭我一樣可以讚同或者鬧嘅喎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公眾人物咪得。係咯，公眾人物咪得。係。咁如果你認為你出呢本書，你係一個作者。咁你係咪一個公眾人物咧？係，一定係作者，一定係啦。係啦，咁樣或者我話我係 KOL，咁係咪咧？係，即係如果你嗱，我唔講，我唔加名啦。即係你認為係嘅話，咁人哋鬧你係你應該接受嘅喎。你亦都冇得避啊。唔係，等等先，
嗱，我個 point 係點咧？你鬧我冇問題。言論自由，我鬧翻你係得嘅喎。得，啱唔啱先？即係我係，即係我俾個權利你鬧我，但係你鬧完我之後，我反駁你又係冇錯嘅喎。冇錯嘅喎。係啱啱先？所以因為我唔係話唔俾你鬧我嘛，你繼續鬧。所以我覺得言論自由嘅即係最重要啊！老蕭成日講啊，即係你唔好係講誹謗，唔好或者係啲最緊急嘅情況嗌，即係喺間嗰啲戲院嗌火燭就唔得啦！呢啲唔係言論自由啦。係咁，但係如果你話正常情況底下，即係你叫邊個殺死邊個都唔得啦！呢啲啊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呢啲叫做即係你冇煽動啲危險嘅嘢，咁大家中意講乜都講乜咯。係咯，我成日講都係咁啊。即係你鬧我唔緊要，你刁文牛鬧阿恩仔唔緊要。你最緊要俾個機會我恩仔鬧翻你就得啦，駁翻你嘅觀點。你唔好話你鬧完我之後。但係坦白佢就唔同嘅，因為一個係 YouTube，一啲網民就只可以喺個 Facebook 嗰度鬧，咁其實唔對等嘅，都唔對等。即係坦白講，我唔覺鬧嘅只可以話嗰個主持人啦，即係講緊個15少，個胸襟夠唔夠廣闊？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鬧呢句説話咧，你可能要俾人屌緊。唔緊要啊！我做人就係有時，即係隔住個 mon，大家喺度講嘢，你唔通隔住個手機，隔住個 mon 揾個拳頭出嚟打我咩？你對我冇傷害，大家講緊自己相信嘅嘢。但係你講我一句，譬如等於刁文牛，有個網友話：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個仆街！我以為我懷疑你係女人嚟㗎。咁唔通你要除條褲俾佢睇你有冇賓周咩？係咪先？啱先？啱。唔需要㗎嘛，有啲嘢。即係唔係？我其實呢一集咧講嚟出嚟，我係講一個 KOL 又好，一個網絡版主嘅態度都好，我有一個態度嘅，懶處理，唔撚你嘅，係啦。喂，大佬，我唔可以應付咁撚多黑粉啊！即係我應該話咧，我不能控台。喂，太多人嗱嘛，讚人讚嘢係冇㗎。即係坦白講，政府做世界係想睇你撲街。政府做得好，我哋唔會出嚟遊行或支持政府繼續做好佢嘅，唔會㗎。共產國家但係如果個政府做得唔好，我哋可能就有200萬人行出嚟㗎。一定鬧。即係唔係有人鬧你，唔係代表嗰個即係你即係咁閪嘅時候，我應該嗱，你聽我講，即係諗下講，有100個人買你本書，可能得幾個人鬧你，但係嗰900幾個人鬧唔鬧你？佢讚你讚唔讚你咧？佢唔會讚你嘅喎，佢中意都唔會讚你嘅喎。唔係我就係咪先？你就為咗嗰幾個人，係咪有啲問題咧？唔係我嗱，即係我有嘢想講。係咪先？阿老蕭成日講噶啦，或者毓民成日講噶啦，狗咬人就唔係新聞嚟嘅，人咬狗就係新聞啦，啱唔啱先？即係等於俾唔係，即係你聽我講埋，唔係即係你又俾網民屌啦咁嘅以前，唔係我唔俾屌完你即係舉個例，即係我有一次喺個群，即係玩群組，我就講話，如果你揸電動車，即係我哋睇到好多女網紅啊，揸嗰啲咪死咗嘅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或者我識啲朋友有啲真係會骨折，揸電動車，咁我就勸啲朋友揸電動車要小心啲。咁跟住即刻有啲群友就為咗反駁而反駁話，咁呢個世界好多人揸電動車都冇事，點解你唔講冇事嗰啲，而講有事？咁但係我係咪應該？但係我身邊嘅人係梗係提有事嗰啲啦，譬如你過馬路衝紅燈，行俾人哋抄1000蚊。3000啊？3000嚟講。3000，咁我就話我個朋友俾人抄3000蚊，你一定要小心啲。係咪要講出嚟？啱啊。咁啲人就反駁，屌你喺度亂鳩咁噏，我前2日啊都行過啦，都冇俾人罰啊，點解你講咪咁？即係你明唔明個意思就係咁咯。網民係咁樣喎，係咁樣。因為佢哋係冇自己嗰個 content，而且就為咗要反駁講嘢嗰個人為駁而駁，為拗而拗。喺我嚟講咧，即係呢單嘢咧。即係你知道其實好唔中意網上嗌交嘅，我好唔中意嘅。但係咧呢一次咧，我反而例外。即係我覺得而家啲漫畫，即係除咗阿龍少嗰單100萬之外啦，啱新嘅啫。之前咧都得一池死水半個閪咁。咁又而家可以有啲人出嚟鬧下，喂咁樣大家都好嘅喎。係咪先？鬧贏嗰個即係道理多啲嗰個。咁你贏明星啦，贏流量啦，你輸咗嗰個，
亦都贏流量嘅喎，即係唔好話輸啊，類少啲個都贏流量嘅喎。你更加堅定咗撐你嗰班網友嗰個同你嗰個心嘅喎。其實大家係雙贏嘅喎。咁嘈下冇問題嘅，但係只要仲有一樣嘢，唔好日日嘈，集嘈咁咪得啦。咁我覺得嗱呢樣嘢大會最叻㗎啦，大會最叻㗎啦。大會最好啦。講夠就算，守夠走就算。我要攞咗班網友嘅認同。我又可以得到個明星，我又賺到流量啊！但係我又唔會同你打泥足足個喎。呢啲係最識玩所以解釋到咁多個 KOL 咧，大肥係人多啲嘅，收力係多啲嘅，因為佢識玩個遊戲啊嘛，係咪先 ？OK 啦，共勉之啦。咁節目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仲諗住講埋視頻嗰單咁啊，下個禮拜講。咁啊，節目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